40蚊。唔知今次個配牛扒有咩 feel 咧？呢個牛肉串講真，我覺得好過分，已經係秒晒出面啲燒烤檔嘅牛肉。佢3成熟，口感係啱好。佢度用嘅肉嘅質量咧係真係唔差。港澳車北上，發改嘢食。今集喺江門同大家 share 一間食肉獸嘅至愛，大宴入抵食嘅平民牛扒，就係9中間嘅愛富佬。老細點嘢？我平時嗌嗰份咩？巨無霸係咪啊？呢份巨無霸咧，我平時嗰陣時足足500克重。梗係嚟到9中間食嗰9中間半樽價集扒啦。40蚊。何？有啲咩40蚊？雞牛豬腸仔都有齊，基本上都有齊。咪6寸係咪啊？係5寸，攞個大雞髀試下。嗱，今集繼續同大家飲依支。我覺得佢呢個樽咧，同埋佢個酒花真係好鬼型啊！睇下，就係呢種星空花海嘅 feel。唔知今次個配牛扒有咩 feel 咧？3成熟。巨無霸嗱，佢呢個巨無霸咧就用呢個肉眼嘅扒啦，足足500克2塊，而且大家都冇覺得3成咧係太生，因為佢貼板上嘅，佢基本上咧就會加多1成，咁咧然之後可以鎖住啲肉汁。我中意佢呢個黑椒汁咧，佢呢個黑椒汁咧唔買翻嚟嗰啲，呢啲黑椒汁見唔見到啊？都係佢現打嘅。嗱，平時我除咗要食到黑椒汁之外咧，其實我覺得個原味嘅牛扒更加食到佢肉味，加少少玫瑰鹽同埋黑椒，更加食翻佢嘅肉質本身嘅肉香同埋個原味啊！嗱，另外不得不讚下佢呢個太陽蛋，真係煎得好靚。如果平時你呢度咧食咗個巨無霸，我都未夠飽咧，我肯定會點埋佢個牛肉串。呢個牛肉串講真，我覺得好過分，每一粒佢係好厚身同埋好大粒嘅，32蚊5串，咁我覺得已經係秒晒出面啲燒烤檔嘅牛肉。哇！一啖肉串，整多啖肉串。正舒服啊！我嚟咁多次咧，我都發現唔到原來佢哋有個咁大一個炸雞髀。嗱，16個8咧，其實我覺得價錢係還 OK 嘅，又冇話特別地平。但係咧，我見到佢係好有食慾嘅，出面鋪滿晒炸串，好似避風塘咁。嗱，呢個炸雞髀真係炸得靚喎！佢加埋呢個炸串喺個面咧，食落去更加香脆啊！嗱，一塊大塊嘅豬扒，牛扒一塊，雞扒一大塊，一條腸，一隻蛋，一個意粉。咁講真，40蚊我覺得係 OK 嘅，因為咧佢度用嘅肉嘅質量咧係真係唔差。嗱，對比雞髀咧，我更加中意食佢嘅雞扒，因為個雞髀咧會炸咧就會好乾身同埋好熱氣。等個雞扒煎嘅，我覺得啱啱好。出面層雞皮焦脆，入面嘅肉汁非常之正。嗱，咁另外嗱，呢隻牛扒咧就啲普通嘢啦，就冇嗰啲戰斧啊同埋啱個肉眼咁 juicy 咁好肉質嘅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佢個豬扒肉嗰種豬梅肉或者係用厚身啲、爽身少少咧，我覺得會更加正。佢呢度啲嘢咧抵唔抵食就真係見仁見智，大家每人消費唔同。但係我覺得真係好貴大件。